小姐你好，今日咧好多謝你嚟明卓戶做訪問啊。咁據了解咧，你一直都有糖尿傷口困擾住你嘅，不如你同我哋分享下你嘅故事啊。第一個傷口嗰時係12年4月度啦，就去起初起咗一個水泡，咁樣咧我去商場睇醫生，醫生咧就當我香港咁醫，咁樣醫咗之後咧，咁樣醫極都唔好喎，佢睇咗另外一個醫生，佢話 OK，咁啊我到5月嗰陣時咧，我就過去嗰邊睇啦。咁啊睇咗幾個月都唔好喎又，我諗人哋話健康院睇細傷口都 OK 喎，咁樣我過去睇，咁樣佢都有專科姑娘睇，不過好耐睇一次，都睇咗好幾個月。我隻手咧出現事就去咗醫院。睇咗之後，跟住咧醫生話我隻傷口咁耐都未好，咁一齊睇，跟住姑娘話不如叫明卓戶嗰啲姑娘過嚟睇一睇啦，咁樣嗰時咧我就係第一次認識咗阿吳姑娘啦。啲仔話不如再去揾吳姑娘，咁樣我哋就打電話過去俾阿吳姑娘book 時間，咁啊日日翻嚟呢度睇。張小姐啊，我知道咧，我哋專科姑娘去幫你洗傷口嘅時候，都用咗啲方法令到你舒服啲嘅喎，不如你話俾我哋聽啦。咁啊係，佢用生理鹽水幫我哋洗咗之後咧，再用一種嘅藥咁嘅噴劑，係將佢噴濕佢，將啲皮膚浸鬆佢，然後先幫我剪，就係好多，姑娘又容易做，我又冇咁辛苦。教識咗我屋企人點樣幫我洗傷口啦，洗咗傷口啦，照燈啦，用生理鹽水洗啦。洗咗之後咧，就放啲有兩種敷料嘅，有一種敷料咧係好碎嘅，剪碎咗，然後敷咗落去，跟住咧就再用一塊大塊嘅敷料敷落去，然後用一個透明膜黐翻埋佢，再用紗布再黐翻靚仔佢，日如是咁樣做。傷口嗰陣時會WhatsApp 幅相過去俾阿吳姑娘睇。如果係有咩嘢異樣咧，佢就會 call 我哋翻嚟咯。我見吳姑娘又見咗4次，咁不斷咁樣幫我跟進，我都諗唔到隻腳會好返。我以為隻腳會切咗㗎啦。我知道最近咧，你再次嚟到明卓戶揾我哋幫手啊，其實係咩情況啊？今年9月中到啦，我兩隻腳踭唔知點解無端端起咗2個大水泡，左腳嗰個腳踭嘅水泡就更加大，而且又穿咗，咁穿咗都唔知點好，咁樣咧就WhatsApp 相俾阿吳姑娘，阿吳姑娘就 call 我翻嚟。佢話吳姑娘咧右腳幫我用針筒抽咗啲水出嚟，咁樣左腳咧就幫我因為佢自己穿咗，將我修補晒嗰啲皮剪好晒，然後咧又用生理鹽水洗咗之後，咁樣用敷料幫我整，就今次咧就冇用水濕嗰啲啦，用大塊嗰啲敷料，再用透明膜咁樣黐翻埋佢，用紗布就整翻佢。今次咧好彩啊，翻嚟睇佢，都睇咗3次就隻腳已經好翻啦，個半月已經好翻晒啦，好過上一次啊！
實我就好多謝我屋企人啦，我仔仔啦，我新抱啦，一路以來都睇住我啦。咁樣我更加多謝明卓湖吳姑娘啦，咁樣幫我啦，我真係好多謝佢哋。